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我哋嘴巴去旅行啊！我哋去到邊一度呢？我哋去到一個呢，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哇！呢個島呢，我細個嗰陣時呢，好想去嘅。我只係去過一次嘅啫，就係夏威夷啦。唔知你有冇去過呢？我咧係好想再次翻去嘅。點解呢？因為咧有其中一樣喺當地嘅食物呢，我係好中意食㗎。佢哋就係叫做Poke，OK，P-O-K-E，Poke， 咁係夏威夷話嚟嘅，咁嘅意思咧就係話 slice， 即係去切割咁樣解嘅。咁呢個 Poke 咧，其實我哋好熟悉嘅喎，因為咧同嗰個日本嗰啲魚生飯咧係好近磅嘅。不過佢就唔係魚生飯，因為呢一個夏威夷嘅 Poke 咧，其實係夏威夷嗰度70年代嗰時發跡㗎，咁但係咧喺呢一個2012年度，咁就喺美國北美咧就突然間興起上嚟喎，咁於是乎咧就好多人 post 啊成啊，咁啊大家都好知啦，香港咧喺街都有得食嘅，咁但係 Poke 咧其實係好容易做嘅啫喎，今日咧我就係想同大家咧一齊咧喺屋企做一個夏威夷嘅 Poke，OK？Let's go！好啦，開始之前咧要講俾大家聽咧，其實咧最基本嘅一個 Poke 咧，佢個材料好簡單嘅啫，新鮮嘅魚肉，因為咧夏威夷咧係個島嚟㗎，咁嗰啲漁夫咧佢攞完啲魚出嚟之後咧就即刻吔㗎啦嚇，咁當然我哋今日唔係嘅，我哋今日咧用咗刺身級嘅吞拿魚 ，OK？ 跟住咧就有包括一啲洋葱類嘅，咁啊跟住咧仲有呢一個海藻啦、鹽啦、有陣時會落豉油啦，就係咁簡單嘅啫。最基本嘅咧就係咁嘅。咁啊但係咧因為Poke 呢一個夏威夷餸菜咧太多變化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做一個我自己喜愛嘅版本。OK， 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先。好，我哋咧就切啲青瓜嚇，咁我哋咧個頭尾又唔要啦。呢個青瓜當然已經洗咗啦，咁當然你可以切到好工整嘅一個圈又得冇所謂，咁我哋係中意咧滾刀切佢嘅，咁但係大家最緊要記得咧就係唔使切到咁大喎啲嘢，因為咧我哋盡量咧就係想所有嘅材料嘅 size 都係可以一口過吔到嘅。好啦，切完個青瓜，我哋要切葱啦，咁啊葱咧我哋隨量切啲啦，咁啊切葱花得噶咯喎，咁我哋將佢咁樣啦，快少少啦。嗰啲味啊，我唔要嘅。好，切好個葱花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切呢一個吞拿魚咯喎。啊，爭啲唔記得提一提，我哋頭先咪講過咧，Poke 嘅主要材料有洋葱嘅，你可以用洋葱嘅，我咧就揀咗葱，即係咧普通我哋平時咧食嗰啲葱花，即係頭先切嗰啲啦嚇。咁啊其實咧 up to 你嘅啫。你用呢一個乾葱又得，你中意用呢一個紅洋葱又得。最緊咧就係有啲洋葱類嘅嘢喺度。OK， 好，咁我哋繼續切呢個吞拿魚咯喎。嗱，由於咧呢一個刺身級嘅吞拿魚咧，我哋真係要保持得好乾淨㗎。咁於是乎咧，你最好咧，就揾一個咧專門切熟嘢嘅砧板，即係好似我而家咧呢一塊紫色嘅砧板咧，我專用嚟切呢個熟嘢嘅嚇。咁我哋咧就喺佢哋上面切。咁啊同埋咧，你最好咧，如果你買到呢一個刺身嘅吞拿魚咧，最好臨切之前喺雪櫃攞出嚟，切完之後咧就即刻擺翻落雪櫃，要食嗰陣時先攞翻出嚟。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滋生細菌㗎嚇。提一提你啊嚇。啊，仲有你咧？最緊要洗一手先至去切呢一樣嘢，同埋咧，如果你中意戴手套嘅，冇所謂 ，at least 要洗手，知唔知啊？保持清潔、乾淨、衛生，耶！好，咁我哋咧就買咗啲刺身嘅吞拿魚啦，咁佢咧就一早切咗片啦，冇一嚿嚿賣，咁冇辦法啦。咁我哋咧切一粒粒咁就 OK 噶咯噃，切完即刻用保鮮紙包住個吞拿魚，放翻落雪櫃先。好啦，咁啊切完個吞拿魚之後咧，我哋就要搞個醬汁啦。今日呢一個醬汁咧係摩登啲嘅版本嚟嘅，因為咧我哋頭先都講過啦，最 basic 嘅 Poke 咧嘅醬汁咧係差唔多係冇醬汁咁滯嘅，鹽同豉油，再加少少海帶就係咁樣食噶啦。咁我哋今日咧當然個味道係再豐富啲啦嚇。好，嚟撈佢先，包括有啲乜嘢咧？哇！蛋黃醬、mayonnaise 啦、士拉叉醬。正宗泰國㗎，呢個唔係美國出嗰個。日本豉油、味淋、麻油、
仲有鹽嘅。今次咧呢個鹽咧，我係用咗一啲煙燻鹽嘅 smoky sea salt 啊。OK， 好，跟住我哋咧就揾個大兜，然後首先倒咗啲 mayonnaise 落去先啦，跟住士拉叉、豉油、味淋、麻油、smoky salt， 好撈。好撈完之後，我梗係試一試味啦，一定要試啊！正，好啦，咁啊嚟到呢一個人生嘅交叉點啦喎，因為咧喺呢一個整 poke 咧有兩種方法嘅，傳統嘅夏威夷方法咧就係好啦，咁你撈咗個汁啦，搞掂咗個吞拿魚啦，喺你嗌嗰陣時咧，佢哋咧就會即刻撈俾你，然後就遞俾你食噶啦。咁啊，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會中意將嗰啲吞拿魚咧同個汁撈咗先，然後咧就放落雪櫃，等佢醃一陣，大概半粒鐘度。OK， 我自己咧兩個都中意食，不過咧我就中意醃咗之後會好啲嘅，因為咧嗰個味道更加入到個吞拿魚，就係咁咯。OK， 咁我而家咧就攞個吞拿魚出嚟同個汁撈撈啦。擺落去。哇，正喎！哈哈，好肚餓啊已經。好，咋淋咧就包翻個保鮮紙，然後放落雪櫃。我哋咧又做第二樣嘢咯喎。好，跟住咧我哋要搞下呢啲嘢咯。哇，呢啲咩嚟㗎？咁樣其實咧就係乾嘅海藻。咁啊喺好多超級市場或者日本嘅超級市場咧都有得買呢啲乾嘅海藻嘅。即係咧你平時去啲日本餐廳咧，佢開頭有一啲海藻沙律咧，咁啊醃啲酸汁啊，然後嗰啲咯，咪就係嗰啲呢啲咯，咩嗰啲咯，係咯，你都知我講咩咯啊？咁樣咧，我哋呢一個咧好簡單嘅啫。咁你買一包翻嚟啦，攞少少，然後咧揾啲凍開水嚇，咁啊浸佢10分鐘咧，佢就會發大噶啦嚇。OK， 我俾你睇一睇幾大啊，去到 ，bam！ 哇，你睇下，咪就係呢啲咯，你知我講緊呢啲咯。跟住咧，你就可以將呢啲浸咗發咗嘅海藻咧，一齊同個沙律撈埋一齊啦。哇，正啊！好啦，咁啊，呢個版本咧，仲要加翻咧少少果仁落去㗎。咁我哋今次用嘅果仁咧，咁啊，梗係用翻啲夏威夷果仁啦，係咪先？我哋整夏威夷啊嘛。咁啊，你喺普通超市都會買到啲果仁㗎啦嚇，呢啲夏威夷果仁啦。咁我哋咧就盡量買啲係冇鹽嘅。不過咧，你買唔到啲冇鹽嘅咧都 OK。不過咧，咁你要就翻嗰個調味咯喎嚇。OK， 好嚟啊！我哋要整碎佢，我哋唔係硬碎佢啊。所以咧，我哋唔使咁鋥啊，就咁剝碎佢得噶啦。OK， 搞掂。好，咁我啲吞拿魚咧已經係醃咗半個鐘頭啦，而家我哋就可以撈噶啦噃。好，攞翻啲吞拿魚出嚟先，跟住我哋嘅青瓜啦，然後咧我哋有嘅海藻啦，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中意加嘅，係一啲飛魚魚子，咁啊有啲日本嘅超市都有得買嘅，有一啲炒過嘅芝麻啦。跟住有我哋嘅夏威夷果仁啦，然後仲有少少蔥花嘅 ，OK， 好啦，咁我哋攞另外一個兜出嚟，然後咧我哋就撈一撈嗰個吞拿魚，嗱，最好咧就揾一個有窿嘅羹啦，即係呢啲有窿嘅羹啦，咁然後咧燉一燉啲汁。好啦，咁點解我哋要燉一燉啲汁咧？就因為如果你真係一次過倒晒啲汁嘅話咧，嗰個poke咧就會太水溜溜啊，咁啊就係唔係太好嘅。咁啊，但係咧我哋需要咁多汁咧去醃下佢嘅噃。咁啊，所以頭先講過啦，究竟你係想醃下佢啊，定係哇新鮮咁撈嚟食咧？咁你自己揀下啦嚇。OK， 好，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啲青瓜落去啦，跟住咧揾啲海帶啦，然後一啲飛魚魚子。哇，好靚個色即刻，少少芝麻啦，跟住有啲夏威夷果仁啦，仲有少少葱花先嘅，跟住我哋就可以撈噶啦，撈好食嘢啦喂！食嘢啦喂！哇，正啊！真係好似返咗夏威夷咁啊！
very good，真係好食，好掛住呢隻味。我真係覺得醃咗係好食啲嘅。喂，呢一個 poke 咧唔可以放太耐㗎嚇，可能有人問啊，可以放幾耐啊？唔可以放太耐㗎。你咧最好咧整完之後即刻食啊嚇！頂籠咧就你晏晝整完放咗喺雪櫃，夜晚好食咗佢啦。總之咧 within half a day，OK 你就要食咗佢啦。如果唔係咧就 no， 千祈唔好啊，小心啲啊，因為咧始終都係魚生。OK， 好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同埋喂係咁話俾人聽啦。我有呢個咁嘅 channel， 多謝你先啦。OK， 繼續食嘢啦嚇。Thank you，bye。